OK， 睇下先。你有冇自己做到啊？即係上一次我哋係咪做到呢一貼啊？第六版。第六版未做。第5版做咗未啊？做咗。即係上次講到呢度啦。咁你仲有冇印象啊？使唔使講多次啊？咁我哋直接睇下題目啦。咁啊，呢個係 table 啦。咁 the hydrolysis of sucrose 咁就 show 俾你睇啦條式。咁你冇學過嘅，但係佢都可以照考啦。咁因為佢俾足資料俾你㗎啦。咁佢話3個 trial 就 perform under same experimental condition。study 個 kinetic of hydrolysis， 跟住有堆 data 啦，咁就對應翻呢個就係 sucrose 啦 ，sucrose， 跟住呢個就 HCl， 然後咧呢個就係 rate 啦。given that the order of reaction 個 H2O 咧就係0嘅。Deduce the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sucrose and that of HCl。咦，咁點解佢要俾你咧？咁有咩用啊？呢個資訊？有冇係嗰個CL concentration 變到好急，就會影響嗰個本身。呢個 H2O 嚟嘅。哦。即係咁有咩用咧？如果我哋試下寫翻條 rate， 咁就我哋知係 rate， 跟住等於 rate constant 啦，跟住就乘翻嗰啲 reactant 啊嘛。咁reactant 咧咁就呢一堆啦。咁你見佢包埋個 HCl， 咁我哋就要抄埋落去咯。係啦。咁啊 sucrose。咩聲？把聲會。係啦，咁咧我哋知道 H2O 嘅 order 係0啦，咁所以就0次方。跟住sucrose 同埋個 HCl 咧，我係都未知嘅，咁我就叻去做 X 同 Y 啦。咁有咩用咧？點解佢要俾個 H2O 嘅 order of reaction 係0咧？咁 H2O 0次方咁係幾多啊？1咗啦。咁即係咧成條式嘅 H2O 咧就消失咗啦。咁基本上咧，你個 rate equation 就應該剩翻呢一嚿嘢嘅。咁跟住咧，我哋要點樣計咧？咁你可以用代數嘅形式去計啦，即係代晒3個 data 落去呢條式去計。又或者你用文字嘅方法都得啦，係咪？咁你可以話咁啊睇翻咯。如果你想對比，唔得，好似唔得。如果你就咁用文字嘅話，可以。咁如果啦，我哋睇下 HCl， 咁你見到咧對比1同埋3啦，咁你會見到咧 HCl 就 triple 咗啦，3倍嘅，3倍。而咧同時間咧個 sucrose 咧係冇變過嘅，咁我哋就可以做對比啦。咁跟住我哋望下個 rate 喎，咁我哋見到個 rate 係點樣㗎？乘個3。係啦。咦？如果 HCl 個 concentration triple 咗，然後個 rate 又 triple 咗喎，咁即係代表佢係第幾個 order？First order。First order 係啦。然後我哋跟住可以對比咧，第1同2啦，不如1同2。咁你發覺咦 HCl 都唔一樣嘅，咁點樣對比咧？嗱，我哋啱啱咧已經通過
對比1同3就知道 HCl 嘅 order 係1啊嘛。咁如果呢度 double 咗啦，咁個 rate 都應該 double 咗啦。但係你見到個 rate 係點樣㗎？唔係double。佢係點樣㗎？咁唔係。係啦，佢係 double 再 double，佢係4倍咗啊嘛。咁點解會 double 完再 double 咧？嗱，第一次 double 就係因為個 HCl 啦，但係第二次 double 就係因為 sucrose 啊嘛，係咪？係。咁所以 sucrose 都應該係 first order 嘅。係啦，咁你用文字嘅方法，或者你代啲數據入去呢條式去 solve 個 x 同 y 咧，都 OK 嘅。咁我哋知道啦，兩個 order 都係1嘅話咧，咁個 rate equation 就好簡單啦，就係 rate 等於 K 跟住 sucrose，咁啊一次方就唔寫啦。仲有個 state symbol 都好緊要嘅，上一次就冇太着重，因為快嘅。咁唔好做到呢度就收工啦，因為咧你要揾一條完整嘅 rate equation 咧，你個 rate constant 要計俾人睇嘅。係啦，咁所以咧你就抽其中一個 data 落去，代翻入去咧，揾翻個 k 出嚟，咁你就可以寫翻表達一個完整嘅 rate equation。OK。跟住 based on the result in trial 1, calculate the rate constant。咁就呢度就唔使 solve 個 k 啦，下面先都係個 k 咯。跟住啦 ，hydrolysis of sucrose can also be performed by the action of certain enzyme。咁問你話 function of enzyme 係咩？咁係咩啊？你讀擺咗個。function of enzyme is to provide an alternative rate that can lower the execution energy。咁 enzyme 嘅角色係咩？你係講咗 enzyme 嘅 function， 但係 catalyst 係啦，咁 act as a catalyst 就1分嘅啦。跟住就佢呢度就考圖表啦。咁首先你見到圖表啦，第一樣嘢一定係睇 x-y axis 嘅。咁你見到啦係 concentration over 個 time 啦。咁小心喎，如果你睇翻第二版咧，你會見到咧好呢個圖表啊嘛。最常見咧就係 rate concentration graph，即係講緊 y axis 係 rate，x axis 係 concentration。但係你見到今次呢一條咧係 concentration time graph，所以咧佢都會出嘅，咁但係唔常見咯。所以你最緊要都係温到呢6個格仔都，我覺得夠㗎啦。咁今次考 concentration time graph，即係 y axis concentration，x axis 係 time。咁你見到斜線，咁就一定係 zero order 啦。係啦，咁點樣去寫咧？咁佢話 suggest with explanation 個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A。咁你就形容翻個 graph 先啦。The rate of reaction A is independent of the concentration of A。咁你可以用呢個中括號去表達 concentration 啦。跟住就數 the order of reaction。跟住 with respect to A is 0，咁就得㗎啦。
個 with respect to 我就簡寫啦，不過考試就冇得簡寫嘅。咁呢度就1分，呢度就2分啦。然後啦，下面啦，佢就話 phosgene is an important chemical at certain temperature。佢話個 concentration of CO double while the concentration of CO2 咧 is kept unchanged。跟住咧個 rate 咧就係2.3 times the original rate 喎。咁我用一個將文字變成圖畫啦，咁你容易啲睇。咁即係咧，呢係 O 嘅 CO concentration，跟住 new concentration of CO， 咁呢個咧就乘以2嘅，跟住咧 O 嘅 Cl2 就 new 嘅 Cl2 咧就 unchanged， 跟住咧個 rate 就2.83倍咗。佢話喎 deduce 個 order of reaction， 咁你見到 deduce 呢隻字咧，要小心啲咯，即係答題嘅內容係啦。deduce 咩意思咧？即係咧你要將你腦入邊思考過程咧，你要寫出嚟喎，係啦。咁點樣去寫咧？咁我哋首先諗咗嘢先啦。咁你覺得 order of reaction 係幾多啊？係0、1、2定咩咧？咁佢都有俾 tips 俾你㗎。佢話唔一定係整數喎。平時咧，我哋見到咧，如果呢個 double，咁個 rate 都應該 double 啦。但係問題係而家咧，佢乘咗2.83。咁你有冇諗法啊？點樣揾翻個 order？寫兩條式俾佢。如果條式咁我哋條式入邊有好多 unknown 嘅，rate 啦，跟住 K 啦，跟住由 CO 啦，跟住 X 次方啦，跟住 Cl2Y 次方啦。你 share 你開咗你 share screen？我影緊。哦，你影緊。你係咪會調變咗？睇下睇唔睇到先。調咗。唔要，我好似睇唔到。可能我因為我 share 緊。wait。係啊，可以啊，啱。咁咧個 rate 就乘咗2.83啦。跟住咧個 K 就基本上就俾咗答案。咁我哋就寫到2.83等於2嘅 x 次方，跟住就 solve 到 x 就1.5啦。係啊，咁之前都有講過個 order of reaction 就唔一定係0、1、2啦，咁可以係小數點，可以係分數都得。好，跟住再睇啦。佢哋話咧有2 set 嘅 experiment，咁要小心啦。個溫度咧係唔同嘅。
跟住咧就 study 呢條式啦。佢又俾一幅 graph 俾你啦。咁個 graph 咧個 x-y axis 咁啊小心啦，呢、個就係 log 嘅 N2O5，跟住 x axis 就係 log 嘅 R，log R，然後有條直線。咁 R 係咩咧？咁佢就話 R 係 rate 啦，跟住 L1、L2兩條直線，咁就係兩條線咧喺唔同溫度嘅。咁啊，佢俾一條式俾你喎。咁啊，呢條式啦，你覺唔覺得有啲熟口面啊？如果咧我係啱啱個 x axis 咧就係 N2 log N2O5，咁即係呢個係 y x axis，x axis 係 N2O5，咁所以呢個係 nx，跟住咧再加 log k 等於 log r，log r 就係 y axis，所以我咧去做 y。咁你覺唔覺得呢個條公式好熟口面啊？咩啊？ y 等於 x 加 c。係啦 ，y 等於 mx 加 c， 咁係一條 straight line 嘅 equation 啊嘛。咦，咁 m 係代表咩啊？slope。係啦 ，m 係 slope， 跟住 c 咧 c 係 y intercept。係啦 ，y intercept 啦。咁即係代表如果啦，我哋要認得出 n 係咩咧 ？n 係 order of reaction， 咁我哋點樣去揾咧？咁就係睇翻個 slope 啦，因為 nx 啊嘛。咁所以我哋睇下先。而家咧 part one 嘅問題，佢話 L1 同 L2有一樣嘅 slope， 咁即係暗示咗俾你聽，佢哋個 order 咧 of reaction 咧係一樣嘅。呢個得唔得？咦，咁跟住佢又問 What can you deduce in terms of chemical kinetics？ 咁呢個就係答案啦。The order of reaction is the same， 因為佢哋 slope 一樣啊嘛，而 slope 就係講緊個 order of reaction。跟住 part two 啦，佢話由 L1去啦睇，咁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N2O5 喎。咦，咁我哋而家咧要揾翻 order of reaction， 咁即係要揾咩啊？係啦，揾翻 slope of L1咯。咁我哋碌翻上去啦 ，L1就係上面嗰條啦。咁我哋點樣去揾咧？通常我會揾啲靚仔啲嘅點嘅，咁就譬如話呢點啦，同埋呢點都得嘅。你揾呢點都 OK。咁我揾頭尾啦。咁呢點嘅坐標咧就係0逗號-1.4啦。跟住呢點嘅坐標就係-2逗號幾多？-3.4。咁個 slope n 就係 y 減 y 除以 x 減 x。咁最尾讀記答案咧，讀記都唔使應該1啦。OK。咁個 order of reaction 就 with respect to N2O5 咁就1。跟住 from L2啦 ，deduce 個 rate constant 喎。咦 rate constant 佢題目講咧就係個 k， 咁 k 咦就係呢一度，咦呢個咪就係個 y intercept 咯。咁所以如果我哋要揾個 log k 咧，就要揾個 y intercept of L2， 得唔得？咁啊，睇一睇先。咁啊呢點啦，呢點就係-2啦。咁即刻搭個-2落去，啱唔啱啊？唔啱。咁因為咧個 y intercept 係 log k， 而人哋咧要問我哋 k 啊嘛，因為淨係問我哋 rate constant， 所以咧我哋要用翻數學啦。咁啊掉個 log 過去應該10嘅-2次方，咁所以應該係0.01。咁做到嚟呢度咧都未有分嘅，因為你個單位冇。個單位應該係咩啊？
係啦，啱啊。由於咧 L 一同 L 二咧都係 first order reaction 啦，咁即係講緊咧個 K 咧，我哋係 K 嘅單位啦，就係將 rate 嘅單位除以 concentration 嘅單位，咁所以咧就係 S-1啦。咁第四啦 ，according to relevant information，咁咪要你計個 activation energy。呢個就未講到啦，呢個後邊再做啦，後邊先再翻嚟。好，繼續。咁呢度俾，不如你試下自己做啊。咁你見2分，咁你應該2分鐘就做好啦，係啊，因為都係背翻個 marking scheme 嘅啫。咁最緊要記住講乜嘢 double 咗啦，跟住話用乜嘢咧係 keep constant 嘅。跟住就話個 rate 就都 double。So the order of reaction A is 1，跟住就 copy and paste。改啲字眼，對比1同2 concentration of B， 個 rate 咧就 increase 得 4-fold。order of reaction reset to B is 2。咁睇下有冇問題啦呢條。
冇咁下邊啦。係啊，同埋講埋啦，呢份嘢啲 pass 俾我就係 crop 咗去到23年咯。咁我留翻3年 full paper 俾你做，即係24、25、26咧，咁就你可以全份卷咁樣做咯。OK，咁呢度係啦，咁呢度就又係啦，同頭先一樣有2條嘅線啦。咁但係今次個 XY axis 有少少唔同嘅，佢就係用佢呢個實驗咧係做緊個 absorbance against time 嘅。你知唔知咩叫 absorbance 啊？即係嗰個顏色咯，好多。係啦，即係佢吸光嘅能力係啦，吸光吸咗幾多？咁都係照做嘅啫。咁佢問 why the rate of change of the absorbance can represent 個 rate of reaction 咧？咁你覺得點解？因為嗰個 brown iodine actually EQ changes to colors more than the reaction process。咁又未中得晒咯，即係點解呢個吸光嘅程度可以代表到個 rate 咧？你要講得到咧，就係因為個 absorbance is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個 concentration of 今次呢一個係咩啊？佢係當 I2 邊個寫？唔好理啦。咁因為得 I2 有顏色啫嘛。咁你要講到啦，個濃度同個吸光率係成正比，所以你先可以用個吸光嘅程度咧，去代表到個 rate。好，咁跟住第二啦，咁佢就話 The rate equation can be simplified as 呢一個。咁啊問你 with reference to line one，咁問你 W 係乜嘢？咁應該係咩啊？個蘇打係W1。W 等於1。咁就唔啱啦，因為咧，我哋睇下先 ，XY axis 而家係咩啊？所以係呢個 absorbance 呢個係快。係。咁 absorbance 同 concentration 成正比啊嘛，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你可以當係 concentration 嚟嘅，即係個 y-axis。咁而家呢一幅圖其實就係 concentration time graph。咁 concentration time graph 係一條直線嘅時候，如果你去翻第2版，咁應該係第幾個 order？zero 啦。係啦 ，zero order 啦。咁就我哋就講翻而家個 concentration of 應該講緊 absorbance 啦。個 absorbance 就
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個 time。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 zero order 啦。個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I2 咧就係 zero order。咁總之睇翻 XY axis，跟住就諗翻到底邊一幅圖係邊一個 order。好，跟住問你 X 咯喎，X 係咩？睇下先，碌翻上去，咁你就見到咧，呢度就係 X 啦。咁我諗一諗先。With reference to line 1 and line 2。咁我哋知道 W 係1W 係0啦，咁所以我哋可以重新寫嗰條式嘅。咁I2 嘅零次方咁就消失咗啦。跟住就得翻呢啲嘢啊嘛。然後如果我哋想 solve 個 X， 咦咁我哋係咪可以將呢啲數據代入去咯喎？咁我哋可以代係啦。咁你發覺咦咁個 rate 點樣揾㗎？我哋咧代完之後咧，如果我哋想用一式除二式咧，我哋首先要知道個 rate 㗎嘛，即係 trial 1同 trial 2嘅 rate。咁點樣揾㗎？slope of the graph。係啦，咁個 slope of the graph 啦，因為咧而家個 y axis 係 concentration，x axis 係 time，咁個 slope 就即係代表緊個 rate 啦。因為 rate 嘅定義咧就係 concentration over a period of time，咁所以咧個 slope of L1 L2 咧就代表緊 rate 1同 rate 2啦。咁你揾翻個 slope 之後代翻入去啦，然後將一式除二式咧，咁你就個 K1 約走咗啦，個0.1 y 次方都約走咗，咁最尾就 solve 到個 y， solve 到個 x 㗎啦。咁你計到個幾多？
即係講多少少啦。即係如果你諗下concentration of copper to iron 啊，如果個濃度越高，咁佢吸呢個吸光嘅能力咁咪越高咯。咁所以 concentration 同 absorbance 係正比關係啦。得未啊？X 係咩啊？X 係 first order 一。係啊，啱。等於一。跟住佢話 Y 係一喎，抄翻條式先，抄落嚟。咁而家我就可以代個 X 同 Y 咧都係一。然後問你咯喎，個單位 of 個 rate constant K 一係啲乜嘢？好簡單啫。如果我哋想揾 K 一嘅單位，我哋咪將 rate 嘅單位再除翻個兩個 concentration 嘅單位咯。咁所以個答案係好 rate 嘅單位就 mole per dm cube per second。個答案係mole負一 dm 3之後 S 負一。mole負一 dm 3 S 負一係啱。咁呢度 law of index 嘅啫，咁就將啲次方整嚟整去，咁就得㗎啦。咁所以你最尾嘅答案就係寫呢個就有分嘅。呢啲就留翻俾你玩啦。都係講過㗎啦，啲嘢冇乜特別嘅啫。好，去下一部分啦，我哋去第15版。咁啊，就關於 activation energy 同 energy profile 啦。咁啊 activation energy 咁我之前 raise 個課都好似有略提過啦。咁我哋呢度再講嘅啫。咁啊，你而家需要知道啦。其實咧，所有化學反應咧，其實咧都要有一件事要發生，你先做到個反應嘅。咁就叫 effective collision 啦。咁乜嘢叫 effective collision 咧？咁我之前咧咪用一個我用個 highlighter 去表示啊嘛。咁就係你當 highlighter 有呢度拆開咗，咁樣 A 嘅粒粒同 B 嘅粒粒啦。咁咧呢兩個粒粒咧要幾時先有反應咧？如果佢哋咁樣撞埋一齊，做唔到反應嘅，你望唔望到啊？望到。佢哋咧要點樣先可以合體變成一個 molecule C 咧？呢個 A 呢個 B， 咁點樣先可以點樣撞咧？咁就一定要係個粒配個突啊嘛，係咪？咁樣啪。咁但係咧，我咁樣就算個方向啱咧，咁都撞唔能夠完整一個 C 出嚟嘅，因為鬆㗎嘛，你未拍實啊嘛。咁所以咧，我要好大力咁樣拍實佢，咁佢先唔會甩出嚟嘅。咁我先完整有個 molecule C 係啦。所以如果要 effective collision 啦，一定要有兩個條件嘅。咁第一啦，個 orientation 個方向性要啱啦。咁第二咧就係你要夠大力啦，你個力咧要足夠大去拍實佢。咁呢一個我哋就叫做即係最少嘅力去拍實呢一個熒光筆咧，咁就會叫做 activation energy。activation energy 嘅 definition 就係 minimum amount of energy required for a reaction to occur。咁我哋翻去 notes 先。咁基本上咧，呢幅圖就啱啱講嘅嘢啦。我哋一定要有啱嘅方向 right orientation 同埋 enough kinetic energy 咧，你先會有反應嘅。如果其中一個條件冇符合到咧，譬如話 wrong orientation
又或者 not enough kinetic energy， 咁你都唔會有反應嘅。咁我哋就會叫咧呢一個叫 effective collision。咁然後啱啱都有講啦，你個點樣為之 enough kinetic energy 咧？就係你要有 energy 要大過等於個 activation energy 嘅。咁我哋簡稱啦，叫 EA 細間 EA activation energy。咁啊個定義咧就俾咗你啦，個 minimum amount of energy for a reaction to occur。得啦。咁啊，我哋知道咩叫 activation energy 啦。咁我哋點樣先可以用一幅圖去表達咧？咁呢個就係叫 energy profile 啦。我係會用一個圖去畫翻啲能量出嚟嘅。好，咁譬如話咧，我而家要畫一個 energy profile for 呢一個反應啦。AB 再加 C 就會出到 A 加 BC。咁啊，一個畫左邊，一個畫右邊啦，因為我哋畫兩個反應嘅，即係我係假設第一個反應個 H 咧就係細過0嘅。咁我哋畫翻個 XY axis 先啦。好啦，跟住啦，個 XY axis 咧就要背嘅。咁首先啦，個Y axis 啦，我哋咧就係個 energy。咁仔細啲咧，咁應該係 potential energy，PE。然後咧個 X axis 就係叫 reaction coordinate。咁要背嘅。然後啦，咁我哋而家畫一個 exothermic 嘅 reaction。咁 exothermic 咧，即係會放熱定吸熱㗎？exo 係啊 exothermic。exo 放熱。係啦，放熱。咁所以咧，我哋對比一開始嘅能量同最尾嘅能量咧，咁應該一開始嘅能量高啲嘅，因為未放個能量啊嘛。做完個反應啦，應該放咗啲能量啦，咁所以個 energy 應該低啲嘅。呢個得唔得？然後啦，我哋就要畫一座山啦。咁座山，我哋畫山之前寫低埋啲嘢先，寫翻個反應。好，跟住我哋畫座山啦。咁座山就小學勞作都有畫過㗎啦，應該咁就一個靚靚仔仔嘅peak 啦。咁樣差唔多啦，有少少樣衰。好，咁跟住咧，我哋就畫跟住就 label 啦。咁 label 啲咩咧？咁首先個 delta H 先啦。咁咧呢一個高度咧就係講緊個 delta H。delta H 就係個 enthalpy change。寫翻個 key 啦，個 key 我寫到 delta H 即係個 enthalpy change。得啦。跟住啦，個 activation energy 就係呢個 EA activation energy。咁點解呢一個部分叫 EA 咧？咁其實咧個反應如果要進行咧，就彷如咧呢藍色筆唔使畫㗎。咁啊，彷如一個人想推個石頭上山啊。咁
如果佢要做到個反應咧，佢一定要將個石頭咧推到去山頂，然後等佢自己碌落去嘅。若果呢一個反應唔夠能量啦，就等同於呢一個人咧唔夠力去推呢一嚿石頭上呢個山頂。如果推唔到上山頂咧，咁就做唔到反應。所以如果我哋一個反應要做到咧，一定要有足夠嘅能量。個能量要點啊？就要大過個 activation energy，即係我哋嘅力咧要足夠去推嚿石頭上山。咁個山嘅高度就等同於個 activation energy。聽唔聽得明？係啦。咁係啦。咁簡單啲嚟講啦，若果個條題目問你咯，點解而家個反應做唔到啊？咁你會答咩啊？點解你推唔到嚿石上山啊？你會答咩啊？因為嗰個 energy is lower than the activation energy。係啦，好靚，就係嗰個人唔夠力咯。座山太高咯，你可以話賴座山咯。座山太高啦，咁所以你就答翻條題目就係個 activation energy，the energy is not enough. It is lower than the activation energy。好，咁我哋畫埋另外一幅圖啦，咁就係 endothermic reaction。咁就係吸熱定放熱啊？吸熱。係啦。咁如果佢係吸一啲能量啦，咁一開始嘅能量應該比較低嘅，而最尾嘅能量咧應該比較高嘅。跟住就 mark 翻低啲 reactant and product 啦。跟住就又係啦，畫翻座山啦。跟住就 label 啦。咁個 label 就 label 個 delta H 先啦。delta H 就係講緊個 initial 嘅 energy 同 final 嘅 energy 之差。咁就所以呢個就係 delta H。OK。跟住咯喎，咁個 EA 咯喎，咁個 EA 係應該係邊度咧？係呢度、呢度定係呢度啊？1、2、3，1，跟住2，跟住3，3啦應該係。咁總之 EA 咧就係嗰個人要幾大力推嚿石頭上山，又或者座山係幾高啊嘛。咁而家個人要喺呢度山腳推嚿石頭上去咯喎，推到去山頂碌落去。咁好明顯啦，呢個人咧要行嘅路長咗，亦都座山高咗，咁所以個 EA 咧就應該成座山咁高啦。咁就大概幅圖你要識畫嘅就係咁多啦。咁呢一條問題，咁你會答咩啊？The minimum amount of energy required for the reaction to occur。係啱啊。好啦，咁呢條咧有少少特別嘅，咁我哋睇下啦。Ethanoic acid can be produced by 2 routes。即係有兩個方法去整呢個醋酸。第一個方法就係攞啲糖，再加啲 yeast， 跟住去整呢個 ethanol， 跟住再氧化佢，就變成 ethanoic acid。第二個方法啦，就係將個 methanol 加 carbon monoxide， 跟住就做，跟住經過 catalyst 就變咗 ethanoic acid。咁佢就話咯，要小心字眼啊 ，draw the same sketch， 跟住有 two labeled energy profile for a reaction，one with catalyst and one without catalyst， 即係代表佢要你畫一幅圖定兩幅圖啊？兩幅，唔係一幅。係啦，一幅。
因為係 same sketch，即係你要喺同一幅圖畫兩條線出嚟。好啦，咁我哋睇下先。依家咧，我哋首先要畫個 energy profile 啦。咁 energy profile 首先有 x y axis 啦。咁 x y axis 都佔1分嘅啦。potential energy。跟住啦 ，y axis 係咩啊？唔係，sorry，x axis 係咩啊？reaction force。係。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就畫翻嗰兩條線啦。咁我哋畫咗 route 2先啦。定 route 1，等諗下先。我哋畫咗 route 1先啦。咁咧佢就話咧一條線咧就係用 catalyst，另外一條線咧就冇用 catalyst 啦。咁我想問你啦，如果我用咗 catalyst，咁對於個反應有咩效果啊？對於個 rate？個 rate 會大。係啊，個 rate 會快咗啦。咁點解個 rate 會快咗先？因為個 catalyst 嘅 function 係咩啊？將個 activation 咧降低。係啦，冇錯啦。咁如果啦，你見到佢話用咗 catalyst，即係佢 low 啊，佢 provide 一個 pathway with a lower activation energy 啊嘛。所以啦，我哋咧陣間畫呢一個 catalyst 嘅時候咧，個山峰咧就會低啲。咁如果冇用 catalyst 咧，個山峰咧就會高啲啦。咁我哋畫咗一個係 without catalyst 先啦。咁由於題目冇講到底 endothermic 定 exothermic reaction 啦，所以求其啦。咁跟住我哋畫一個係 without catalyst 先。咁就 label 啦。跟住就 mark 翻 reactant product。跟住咧，呢個就會 mark 呢個叫 EA1。好啦，咁跟住咧，第二條線啦。咁第二條線咧，我就會點樣畫咧？我就會咁樣，個山峰應該低啲嘅，因為咧用咗 catalyst 咧就會有個 activation energy 係低啲嘅。咁樣就拎齊分嘅啦。咁我唔知你個腦入邊會唔會有個諗法，就係點？即係呢一個題目佢係講緊 route 1定 route 2咧，佢就唔關 route 1同 route 2事。佢只不過係見到 route 1同 route 2啊用緊 catalyst 喎，跟住就要你畫一幅 energy profile 去表達有用 catalyst 同冇用 catalyst 嘅圖表。
咁我順便 mark 埋個 delta 卡，就冇乜特別計分嘅，靚少少。好，下一題啦。咁呢個就講 manufacture of sulfuric acid 啦。咁要小心啦，今次咧佢俾咗 delta H 俾你，跟住咧佢話 nitrogen oxides 包括 NO 啦、NO2，咁就 were once used as catalyst for the conversion and the catalytic process 就有兩個 step 嘅，好啦。跟住咧 draw in the same sketch two labeled NG profile。咁係一幅圖定兩幅圖啊？即係一個 y-axis、x-y-axis 定兩個 x-y-axis？一個。又係一幅圖啦，但係一幅圖入邊要畫兩條線嘅。咦？咁今次佢好高人啊！佢俾埋個 x-y 軸俾你，咁當然啦，咁就唔計分嘅啦，因為人哋都俾咗你。咁佢就話一個咧就係 nitrogen oxides as catalyst using dotted line， 一定要用虛線啦。另一個咧 without catalyst 就係要用 solid line 嘅。你撈亂咧咁就有扣分嘅。好，咁首先畫咗 x-y 軸先。呢一幅圖有少少特別嘅。咁我哋咧畫咗個 without catalyst 先啦。如果 without catalyst 咁就應該係呢一條色嘅 no catalyst。咁所以咧，我哋就個起點同終點邊個高邊個低啊？即係應該係咁樣啦，定咁樣啊？應該係高再低。係啦，因為佢係 exothermic 嘅，所以應該要放能量嘅。咁睇下先，係咪 solid？ 係啦 ，solid line。啱。好，然後就 mark 翻個 reactant 啦，兩個 SO2 再加 O2， product 就係兩個 SO3。好啦，然後到虛線喎。咁虛線咧要小心一樣嘢啦。佢呢度咧係有兩步嘅喎 ，two step。每一個反應咧都會有自己一個嘅 activation energy 嘅，呢個叫 EA1，呢個叫 EA2。咦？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代表咧陣間會第一個反應就有一個山峰，第二個反應又有一個山峰，所以應該陣間咧要畫一個麥當勞出嚟嘅。好啦，咁所以咧，如果用咗 catalyst，就應該係咁樣。起點同終點咧應該都一樣嘅，因為如果你將呢兩條式合睇翻啦，應該得到翻上面呢個公式嘅，所以個 initial 同 final 應該一樣啦。跟住個高度啦，用咗 catalyst 嘅山峰應該低過你冇用 catalyst 嘅山峰嘅。然後由於呢度有兩個 step，所以你應該有兩個 peak。咁邊個高邊個低又冇咩所謂，因為佢冇指示。有冇問題啊？冇。係啦。
咁呢個你試下畫完 send 俾我睇下。好。咦，再定講埋先啦，呢個我唔講過。呢個 slow 同 fast 咩意思咧？佢話有兩個反應啦，一個反應，但係分咗兩個 step。如果慢嘅意思咧，如果你諗下一個人推石頭推上去座山推得好慢，同一個人推嚿石頭推上去好快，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佢個大啲喎，即係 slow 嗰個就應該 active facial energy 大啦，係嘛？係啦。咁因為佢好難先推上去啊嘛，所以推得好慢好慢，即係代表咗山峰應該好高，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啦。如果個反應係 slow，即係代表 E.A 咧應該係 large。如果好快啦，個 E.A 應該係 small。咁你試下畫啦。講多一句啊！嗱，啱啱個麥當勞咧，咁就虛線呢一部分啦。咁我呢個就係 E.A 1啦。咁 E.A 2咧，應該係指緊呢一個嘅。係啦，咁即係講清楚少少。Sorry。我話你個山可唔可以似翻座山？我畫一個，即差唔多係咁中間個部咧就唔使畫嘅，即係中間嗰個呢一嚿嘢，呢嚿嘢唔使抹落去嘅。呢幅圖咧大概應該一高，跟住一低。咁樣咯，即係 smooth 多少少啦啲線，好啊。要 label 咧就係頭尾咯，即係 reactant product，咁抄翻個 reactant 同 product 啦，即係上面係啦，你都有寫嘅，咁但係中間嗰個就唔使咯。係啦，咁你都畫到差唔多，咁呢個 peak smooth 多少少就得㗎。好啦，呢條要講啦。咁呢個就唔係畫圖嘅，咁佢就講緊咧 activation energy of decomposition。
咁即係呢一個反應啦。佢就話係正77.7 kJ per mol， 然後咧個 delta H 等於正28.5 kJ per mol。好啦，即係呢個 EA 呢個 delta H， 跟住問你喎 activation energy for the formation of 呢個 from 呢兩個，咦？咁即係條式就會係咁樣噶啦，啱唔啱？咁個 delta H 會係幾多啊？個 delta H 會係-27.7。冇錯。而家就問你咯喎，咁到底呢一個反應個 EA 係幾多咧？咁呢個你要理解得到咧，咁就畫一幅圖就最容易明㗎啦。好啦，一開始就係一個 endothermic reaction 啦，即係呢一個 reaction one 係 endothermic，咁所以幅圖咧應該係咁嘅樣嘅。第二個反應啦，即係呢個調轉咗嘅幅圖係 exothermic reaction， 所以大概啦幅圖係咁樣嘅。咁佢就跟住俾咗堆數據啦 ，EA 係77.7，跟住 delta H 係28.5，跟住第二幅圖啦，個 EA 咧就係未知之數，跟住個 delta H 就係都係28.5啦，即係個正負只不過係即係計出嚟嘅正負嘅啫。好啦，咁到底點樣揾個 EA 啊？咁好簡單啦。由於咧你個點講咧，即係你呢個高度應該減翻呢個高度，就應該係呢一 part 啦。所以答案就係77.7減翻28.5。咁多篤嘅咁就49.2 kJ per mol。即係咁講咯，即係如果佢前後反轉咗咧，即係呢個位置個高度就會應該同呢一個位置嘅高度一樣，然後呢個同呢一個位置應該一樣高，咁所以成條嘅高度應該同呢度成條嘅高度應該係一樣嘅，所以77.7減走翻28.5，咁就係答案。明唔明？好，咁做埋下邊啦，跟住就可以講下一部分啦。
得未？3二1。依家學校仲使唔使補課？補晒未？咩啊？而家唔使住，不過好似下個禮拜、下個禮拜就開始。多謝。你最忙應該係10月、11月啊！你10月咧，你 call 下個數學咧係會，你知唔知有模㗎？我知。佢哋會買唔知咩啊？嗰個係咪唔知個出版社唔知係叫咩名？主要有8份模咯，跟住有分 Paper 1、2咯，跟住你每一個禮拜都要入去禮堂度做嗰份卷咯。我唔知。你哋 send 咗未啊？跟住中文就堂都係唔知係咪堂，一係作文，一係做閱讀卷。跟住英文就係咁做 listening 同 reading， 全部都係 DSE 卷。我明白，冇辦到課堂嘅。咩話？冇辦到課堂嘅。冇 mark 到，佢都照俾嘅，因為佢呢度2分啫嘛，一分係 access， 另外一分係 EA。但係有時佢會計咯，你自己小心咯。你係咪高 Y access？ 你寫 kinetic energy 定 potential 嚟㗎嗬？個字有啲醜啊！好，下一條。咁啊，下一部分啦就叫 Arrhenius equation 啦。咁即係講緊主要係 Arrhenius 呢個人去寫呢條反應呢個 equation 嘅個 equation 喺度啦。咁即係講緊啲咩啊？原來咧個 rate constant 咧就會隨住溫度咧係 exponential 咁樣去上升嘅。咁我前面咧咪有講過 rate equation， 咁 rate equation 入邊就有個 k 噶嘛，個 k 就係 rate constant 啦。咁原來佢就會係 exponential 咁樣上升啦。咁如果你望條公式咧，咁你都望到嘅係 E 跟住次方咁樣咯。咁 A 係咩嚟嘅咧 ？A 咧就係 Arrhenius constant 啦，但係 DSE 佢冇考過佢啦，所以都唔重要嘅一樣嘢嚟嘅。咁一個常數啦 ，A 係跟住 E 嘅次方啦，就負 EA 除 RT。EA 咧就即係 activation energy 啦。咁記住有單位啦，一係 joule per mole， 一係 kilojoule per mole。跟住 R 咧，咁你 physics 都有見過啦，就係8.31個 universal gas constant。然後 T 咧就 temperature 咯，但係個單位就記住係 Kelvin 啊。如果你見到佢出 Celsius， 你一定要加273嘅。得啦。咁呢條式咧就唔係要背呢條式啊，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轉一轉啦，我哋要將佢條式咧改變一下。我哋首先咧將左右兩邊剔落。
根據 log 嘅 property 啦 ，log mn 等於咩啊？ log mn 等於 log m 加 log n。係啦，咁所以啦，我哋咧見到呢度 log a 乘 e 嘅次方，所以咧我哋拆開嘅時候就係 log a 加 log e 嘅負 e_a 除 rt 得嘛？ OK。跟住啦，如果係 log m 嘅 k 次方，咁會等於啲咩啊？ log a 嘅 k log m k 就等於10，跟住 log k log m。k log m 啊，即係我哋可以將個次方拉去最前嘅。同樣道理啦，我哋咧可以將呢個負 e_a 除 rt 咧抽去最前，所以咧就會係 log a 加即係減啦，咁樣啦，係咪？然後啦，最尾嗰一行咁就化簡嘅啫，將個 log e 咧篤一篤機 log e， 咁你會篤到咧係0.434嘅。咁但係咧，我哋要搬呢個 log e 落分母啦，所以1 over 0.034就會係2.3。呢個就係上呢個你要背嘅公式啦，即係個1 over 2.303就係個 log e， 得唔得到？ OK。好啦，咁我再寫你多少少啦。通常咧題目會點樣考咧？佢就會俾一個 graph 俾你嘅。個 graph 個 x-y axis 係咩咧 ？y axis 係1 over t，x axis 咧就係 log k。咁你都應該差唔多見到少少嘢嘅。望到啲咩啊？呢個似咩格式啊？咩話 ？equation of 係啦，咦？咪即係 y 等於 mx 加 c 啫嘛。咁 m 係 slope，c 就係個 y intercept。咁好明顯啦，而家 y 對應 y， 咦 ？sorry 啊，反轉咗啊 ，log k 先係個 y 係啦。跟住咧，你就對翻 x 對翻 x。咦？咁所以喎，如果題目咧佢出咗一條線啦，咁個 slope 係幾多啊 ？slope 等於slope 係嗰個 負 e_a 嗰個負 e_a 除2.303r 啦，咁啦。咁呢個就要背嘅，個 y intercept 就唔重要啦。所以啦，你而家要記到一條式，就係咧 slope 等於負 e_a 除2.303r。r 咧係8.31，永遠都係8.31嘅。所以若果啦，題目佢俾咗個 e_a 俾你啊，或者題目俾咗個 slope 俾你，跟住問你咯，個 e_a 係幾多？咁好簡單啫，即係調一調位，你就 solve 到個 e_a 㗎啦。即係譬如話個 slope 係2啦，咁你咪代個2落去，跟住將個負2.303乘8.31乘過去咯。咁我哋睇下題目咯。呢個就係我啱啱講嘅嘢啦。咁佢有分兩款考法嘅，一款咧就係俾幅 graph 俾你啦，另一款咧就要你計數嘅。咁計數就陣間再講啦。我係要識睇圖先啦。咁佢就話啦，有個反應啦，咁就有幅 graph 喎 ，y 就係 log k，x 就係1 over t。咁好明顯啦，就係關乎於啱啱嗰條式嘅 log k 等於負 e_a 除以2.303r
乘1/T 再加落 A。咁最緊要咧喺條式入邊啦，就係背得到個 slope，因為咧喺呢一度個 slope 就係個負 EA 除2.303R。題目依家就係問你咯，個 activation energy 係幾多？所以啦，你要揾到個 slope，跟住將個負2.303R 乘過去，咁就計完㗎啦。咁睇下先，要小心一樣嘢啦，個單位見唔見到咧？個1/T 隔離咧，個單位係10嘅負3次方。咁陣間我哋計數咧就要考慮埋個10嘅負3次方啦。好啦，咁我哋揾咗 slope 先。咁個 slope 咧，咁又點樣揾好咧？咁我哋通常揾啲靚仔啲嘅點啦。咁所以擘大你隻眼，然後去揾出靚仔啲嘅點，咁我揾到呢點啦。因為啱啱好係2.8-4.1，仲有啲咩靚仔嘅點啊？有冇？靚仔啊！即係要啱啱好穿過。冇嘅話就係咪呢點？呢點都靚，不過個 Y 就隨便，唔緊要。呢個就2.7-負3.92啦。OK，咁呢度咧就要自己小心啦。由於咧個1/T 咧係有個10嘅負3次方啦，所以咧我哋要自己呢度補翻啦。2.7乘10嘅負3次方，2.8乘10嘅負3次方，呢個先係呢個先係啱嘅 x 坐標咯。好啦，跟住就計個 slope 咯。slope 就 y 減 y 再除以 x 減 x， 多篤機啦。咁你計到幾多？咁跟住啦，就代翻咯喎。個 slope 係1800，等於負 EA 除2.303乘8.31。咁最尾 EA 咧就計到係負幾多？EA 係嘛？咁我哋攞 free 式就得㗎啦。
咁我就會將個單位轉埋做 kilojoule per mole 啦，因為個數字太大啦。咦，我計漏咗個負添，應該係-1800。所以最尾應該係正34.4 kilojoule per mole。咁呢款題型就咁做咯。咁你試下下邊。邊個程序 Calculate the activation energy。有得做嘅。According to relevant information from the graph。咁今次咧，你見到 x、y axis 唔同嘅，咁呢個我擺錯個位，應該係下邊嘅部分，所以就我哋 skip 咗先。咁呢一題啦，咁呢一題就我 part one 啫嘛，之前有做過啦，咁我哋 skip 咗佢啦。我係想講 part two 嘅。part two 咧，呢一個就係你見到佢俾咗個表俾你啦，佢就話唔同嘅溫度就獲得唔同嘅 rate 啦，跟住就話 plot 一個 suitable graph。你連個 graph 都冇啦，今次要你自己去 plot， 咁呢個係非常之罕見啦。咁你見係12年出嘅，咁我喺之後嘅年份都查唔到，要你自己畫一幅 graph， 跟住再自己去揾咗 EA 啦。咁不過都可以練習嘅啫。咁其實我哋就唔使咁認真做嘅。咁但係個方向點樣去做咧？我哋一定要有個 graph 啦。如果要揾咗 EA，咁個 graph 就一定係個 y-axis 就係 log k 啦 ，x-axis 就應該係個1/t 啦，係咪？因為我哋有條式㗎嘛 ，log k 等於負 EA 除2.303R 再乘1/t 再加 log A。咁若果我哋 plot 完呢個 graph， 跟住咧就去揾個 slope， 跟住個 slope 咧就會等於負 EA 除2.303R。咁我哋咧就可以通過個 slope 去揾個 EA 啦。咁所以你呢一條題目啦，首先要有個 graph 係 log k against 1/t， 而題目俾你嘅數據咧，呢度係 t 同埋 k， 所以你要自己轉做 1/t。For example 啦，313你要轉做1/313，所以應該係3.19乘10嘅負3次方，跟住1/323，咁呢個就係3.10乘10嘅負3次方，咁如此類推啦。咁如果個 k 咧 ，k 我哋要轉做 log k， 所以咧27咧我哋就要自己撳機啦 ，log 27，咁你1.43， 35.4啦，咁就 log 35.4， 1.55， 咁如此類推嘅啫。如果你計完之後啦，跟住就 plot 個 graph 咯。
有冇問題？冇。咁啊，我自己10嘅負三次方嘅。係啦，咁點算咧？我哋咧就將個 x-axis 個單位咧轉做咁樣啦，得唔得？即係如果我哋加錯個單位係咁嘅樣咧，我哋就 plot graph 嘅時候就唔需要 plot 個10嘅負三次方，就好似啱啱咧呢一條咁樣，佢個單位咧係10嘅負三次方，所以呢度咧佢就冇個10嘅負三次方咯。係啦，咁啊得閒你可以自己試下啦。咁啊要攞 graph paper 畫嘅。好，咁除咗佢會好好人咁樣俾一幅 graph 俾你，然後直接睇個 slope 去計 EA 之外咧，有時咧就會俾數據俾你，然後要你去計個 EA 嘅。好啦，咁通常啦，你會見到嘅問法咧都係有兩個 temperature T1 T2，跟住就會有兩個 rate constant K1 K2 嘅。咁若果啦，我哋有兩 set 嘅數據咧，咁啊自然有兩條公式咯。咁呢條公式同啱啱嗰個一樣嘅啫。好啦，咁如果我哋有兩條式咯喎，咁有咩用啊？我哋咧就可以將二式減一式，或者一式減二式都一樣嘅。咁佢呢度就一式減二式啦。咁所以就係左邊減左邊，所以 log K1 減 log K2，右邊減右邊，所以你會見到咧個 log A 咧係弱走咗嘅。好啦，然後咯喎，我就唔會咁樣寫啦，我就會左手邊都一樣嘅。咁左手邊咧，因為係 log K1 減 log K2 啦，所以就變咗 log K1 除 K2，等於啦。右手邊咧，若走完個 log A 之後，就會剩翻呢度同呢度嘅嘢啦。我就會抽個負 EA 除2.303R，咁我括號入邊剩翻啲咩咧？就係1 over T1 減1 over T2，我自己會背咁樣嘅格式咯，咁就冇咁容易撈亂啦。就係1喺永遠喺前面嘅，2咧就喺後邊嘅。係咪時間消化？咁若果我哋要揾個 EA 啦，我哋就需要 K1 K2 同 T1 T2。例如啦，呢一條題目。咁呢條題目咧，佢今次俾咗個 EA， 跟住佢問你咯喎，個溫度如果由298變咗做308，咁對於個 rate K1 同 K2 有咩改變咧？咁我哋就可以利用上面呢一條公式啦。好啦，咁我哋知道我哋要揾嘅就係 K1 除 K2 呢個 ratio 啦。咁我哋就會知道倍大咗或者倍細咗幾多啦。跟住等於負 EA 我哋就知道係52 kilojoule per mole，所以記住3個零啦。除翻2.303R6啦，跟住乘1 over T1 減1 over T2，咁揾到。咁跟住啦，右手邊全部數字，所以篤機啦。篤完機之後，將個 log 抌走去，咁就計到 K1 除 K2係幾多啊？
1.98，咁即係好接近2咯喎，即係代表咩啊？即係代表由 K1 去到 K2 有咩改變啊？由 K1 去到 K2 有一個rate 會低咯，低咗一半啦。咁我哋再睇下啦，繼續做下你有唔明㗎？咁而家咧就有堆數據啦，跟住佢話如果個 rate 係 double 咗咯喎，即係由 K1 去到 K2咧就會乘咗2。換言之咧，如果一開始嘅反應叫 K1，最尾嘅反應應該係2K1啊。跟住 when the temperature is raised by 10 degree， 咁如果 T1 去 T2 加咗10，咁我就可以理解為 T2 其實即係 T1 加咗10啦。咁跟住咯喎 ，reduce the activation energy。咁我哋咧就可以去寫翻條式嘅，咁就 log 跟住 K1 除 K2啦，等於負 EA 除2.303 R 跟住乘1/T1 減1/T2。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可以代翻啲數據咯喎 ，log 跟住 K1 除翻2K1啦，跟住負 EA， 我哋就要揾個 EA 啦。好啦，然後1/T1 減1/T2啦，咁 T1 到底係幾多啊？揾下條題目入邊，佢話一開始嘅反應咧係個溫度係幾多？25度喎，但係我哋嘅 temperature 要 Kelvin 做單位喎。+23。係，咁係幾多啊 ？T1 298啦，跟住減 T2咯喎 ，T2 加咗10度喎，所以就308啦。OK， 好，咁最尾讀機嘅啫，個 K1 同 K1 約走啦。咩讀到幾多？有啲難，唔緊要。大。哦，有啲大。52.9 PJ。啱啦。咁但係個正負都要寫埋嘅，同 enthalpy change 一樣，個正負一定要寫。跟住單位同 enthalpy change 都一樣啦 ，kilojoule per mole。有冇問題？有。冇。好。咁我哋繼續咯喎，好啦，好簡單嘅啫。總之佢俾咗2 set 數據俾你啊嘛。佢話個 rate constant double 咗 ，K1 變 K2 double，咁咪即係 K1 變咗2個 K1咯。跟住佢話個 temperature 上升咗喎 ，T1 就係298，T2 咧就係308。問你個 activation energy 喎，咁你試下做啦。咦，咁佢都好好人啦，佢都俾埋條 Arrhenius equation 俾你啦。
咁啊 constant 你見到都唔重要㗎啦，個 log k，所以佢就用 constant 去表達。上睇係啊，好繼續啦，同上面一樣嘅啫，因為你見堆數據都一樣嘅啫，只不過問法換咗少少啫嘛。好啦，呢度啦，佢就話個 E.A 咧就係160 kJ/mol，咁小心啊，個 kilo 啊，陣間要乘翻10嘅3次方啦。跟住 calculate the ratio of the rate constant， 咁咪即係問你咯，K1 比 K2呢個數值係幾多啦？佢話 at 1500 to the rate constant at 1200，即係呢個係 T1，呢個係 T2啦。咁好簡單啫，又係套用公式。log K1 除 K2 等於負 EA 除2.303R6再乘1/T1 減1/T2，代翻數字啦。EA 就係160乘10嘅3次方，除翻2.303乘8.31，再乘1/1500減1/1200，最尾讀記揾 K1 比 K2。答案冇11.5 kJ 嘅咯。我哋係計 K1 比 K2。負11.6。唔係，應該係24.7。你試下再讀多一次呢個。係嘛？咁你試下下一條。
咁啊，個答案你計到啲咩啊？個 K1 over 0.999， K 一 over 0.999。寫一次先。1 over T 一。你有冇轉個單位啊？用咗60個溫度單位喎。嗰個10% 用咗哦。係啦，咁呢啲就係常錯嘅位咯，即係要小心咯。一係睇漏個 K 2點咩？0.43都啱嘅，係啱嘅。好，跟住呢個留翻下堂講做埋先啦。個溫度你寫咗幾多啊？因為佢用 Celsius 啦，咁所以就要轉翻做 Kelvin 嘅。好，咁最尾就讀機嘅啫。所以佢考緊你咩啊？佢考緊你夠唔夠小心同埋識唔識讀機啊？49.0，跟住單位咧？咁49.0前面有冇啲嘢啊？正好係啦。
呢個就應該有擺錯咗位咯，不過就啱啱都有講過，就呢個就唔係計數。咁樣應該清晰啲嘅。咁佢就話 E.A 咧就係20乘10嘅3次方啦，即係20個 kilojoule per mole 啦。咁一開始咧個 Ford reaction 個 E.A 咧就係呢一個啦，然後個 delta H 咧就係92啦。咁新嘅嗰個 E.A 係呢一個啊嘛，所以答案應該係咩啊？嗰個答案係112，正112，係啦。咁就係咁多咯。我哋幾點開始㗎？睇下先。咁你呢一度有冇問題啊？好啊。下一堂啊，係喎。你而家咁，我哋夾埋啲時間先啦，不如。